出埃及記，我上一次都提到，去到尾聲，上一次講會幕，今次都係講會幕。你知我講到好少會分上下集等等，咁但係我相信呢一個會幕唔單止係上下集，可能有時候係要第三集、第四集都有關。今日係第二集，未講會幕之前，上一次同你哋講凍檸茶，咪有啲人知道我講啲乜就知道我講啲乜，唔知可以上網再聽翻。今日唔同你哋講凍檸茶，講另外一樣嘢。我想問你哋有冇試過收到啲電話，有人向你哋去推銷啲咩咧？例如話我哋有一啲嘅電話嘅或者一啲上網嘅服務，想去介紹翻。你哋有冇試過收到類似呢啲嘅電話？有啊嘛？咁我想問你哋收到呢一啲電話嘅時候，通常係咪好樂意咁樣同佢傾成個鐘咁樣？應該唔會啦嚇，我見到唔係。咁你哋通常都會即係點樣講嘅？我想問下你哋，我想學嘢啊嘛。咁如果你哋收到呢啲電話，你想好禮貌咁樣打發佢走嘅時候，你可唔可以教我點樣去打發佢走？點樣啊？可唔可以咩話？而家唔得閒啊！仲有咧咩話？唔明你講咩啊？我仲有啲咩話？打錯，我打錯。喂，冇呢個人啊，因為講第二種話咯，好嘛？係咪？講潮州話啦，同佢係我介紹翻唔好意思，我啱啱轉咗啦。又或者係喂，你嗰間太貴啦。咁可能上網喂，你嗰間太慢啦。其實我都有試過㗎。我記得我喺香港嘅時候，我同佢講，佢話我哋可以介紹翻，因為佢問我用緊啲乜嘢，咁我話俾佢聽。佢話我哋有個再快啲嘅。咁但係跟住我又同佢講，我話有冇啲慢啲嘅？因為其實我真係我唔使用得咁快嘅。咁所以我就問佢，我話有冇啲慢啲可以平啲嘅？咁啊點樣都好啦，好多唔同嘅原因嘅。又或者我試過有收另外一啲嘅傳銷嘅信息，幾年前嘅翻咗美國㗎啦。我收到個信息，佢同我講，佢話佢保證可以我1星期減10幾磅。咁我知道佢一定係冇做調查啦，即係我10幾磅我死梗㗎啦。咁所以我即刻想，其實我真係心裏邊有想問佢，可唔可以1星期增10幾磅咧？保證。咁其實最簡單最直接，我諗有個回應嘅3個字就 OK 嘅，唔需要。唔需要就 OK 嘅，唔需要大晒嘅。嗱，你諗下，唔需要呢句説話其實係好基本又簡單嘅，因為原來入邊蘊含咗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例如我哋教啲小朋友都係嘅。乜嘢係 needs？ 乜嘢係必須嘅？乜嘢係需要嘅？蔬菜生果有營養，即係講食嘢嗰啲，呢啲係需要嘅，係咪？乜嘢係 wants？ 你想要嘅啫，唔係一定必須需要嘅。糖果、零食嗰啲你唔可以當飯食㗎嘛，咁嗰啲就唔係真係需要嘅咯。不過經濟課堂第一課話俾我哋聽，除咗呢一個嘅 opportunity cost 之外，其實仲有話俾我哋聽 wants 咧係 insatiable， 無法滿足嘅。咁所以人咧，我哋係最中意好多時候咧，就係中意嘅嗰啲唔係必須嗰啲咧，我哋都好中意，無法滿足。其實道理唔難明，不過生活唔同嘅層面，我哋都可以經驗得到。難在嘅地方係啲乜嘢嘢咧？難在嘅地方係我哋人活得越耐，我哋好多時候將嗰啲嘅 needs、嗰啲嘅需要同 wants、嗰啲嘅想要咧，我哋個界線係越嚟越模糊。對於一個初生嘅嬰孩，乜嘢係需要？母乳咯，照顧咯，休息咯。你冇理由俾本書佢嘅，你冇理由俾本好厚嘅書佢。BB 嗱，你讀啦，第時大個咧有用啦嚇。帶佢去旅行，咁其實可能佢都唔係好記得嘅。你有冇問過你手抱嗰啲嘅小朋友？你記唔記得爹哋媽咪細個帶過你去邊度？唔記得，乜都唔記得晒。請佢食 buffet咁樣，俾佢電子娛樂佢咁樣，其實佢都唔係好需要呢啲。但係隨住成長，必要、需要。有時候我啱啱講界線慢慢模糊，我哋開始變成不必要、不需要、不想要、不重要。我哋有聽過活出信仰呢句説話，好多可能教會有一啲類似嘅主題，實踐主道、活出信仰等等。我哋明白呢句説話嘅重點嘅，即係唔好得把口講啦。我哋明白，
但係如果我哋一個不留神，以為原來生活同信仰兩者係真係分開嘅，以為信仰喺邊度啊？信仰咪就係呢度就叫信仰咯。離開咗呢一個嘅堂會，唔係啦，呢個就唔係信仰，嗰個就係我嘅生活。咁所以你就會將呢一啲嘢去分開咗，一先一後，好容易我哋就會將同上主嘅關係由必須、需要就淪落為不需要、不必要、不重要。今日我哋又繼續從會幕嗰度去睇到乜嘢係必須嘅。上次我講會幕教導人有兩樣好重要嘅嘢，考下你。第一樣記唔記得係乜？記唔記得係咩啊？唉，真係陰功。係咩話？記唔記得係咩？第一個係咩？真係唔記得。一個字係咩啊？住啊嘛。我記得我同你哋講過嗰杯檸茶兩樣嘢，第一樣係住。萬有係佢做嘅，屬於佢，但係佢願意住喺人哋中間，透過佢嘅行動，子民經歷到愛同埋照顧。但係當然唔係咁樣嘅，唔係淨係單單係咁。佢呼召，佢拯救，讓子民服侍敬拜，點做啊？佢透過誡命、律例、典章去教導佢哋，教導佢哋生命嘅道，教導佢哋生命嘅糧，教導佢哋點樣去活出聖潔嘅國度。點解咧？主佢本身就係聖潔嘅主，所以神蹟經歷有時候不過係一時嘅啫，好似佢哋出埃及咁樣。神蹟嘅經歷可以係一時，但係學習活出聖潔係一世。所以承接住第一點，要回應呢一位願意住在人中間嘅主，佢哋要點回應？就係我上一次講嘅第二點，信服。上主住喺人中間，子民信服遵從。就係我上次講嘅兩個重點。今日仍然建造會幕嘅時候，有乜嘢呢？第三同第四同你哋講，建造會幕唔係淨係一座建築物，讓到佢哋感覺良好，係賦予俾佢哋一個好豐富嘅一個教導。建造嘅起點喺邊度？設計師係佢，主設計，主吩咐，教導人。服侍敬拜同在，所以人只有一種回應嘅啫，只有一種回應，佢係中意、悅納、信服咁樣回應。但係唔單止係信服咁樣回應，第一個重點，持續。持續係我今日要講嘅第一個重點。你細心去諗下，上帝與人同在，本身呢一個就係一個神蹟嚟。會幕叫子民認識主嘅神聖，佢嘅榮耀，但係原來唔係停咗喺度，即係唔係話俾你聽嘅就係你睇下佢呢個係一個有幾勁嘅人，佢猛咁喺你面前 show off， 佢話俾你睇佢幾勁幾勁，你睇下我幾威，佢唔係咁嘅樣㗎。佢唔單止同你分享呢一份神聖同尊貴，佢建立到嗰班屬於佢嘅人都一樣係咁樣樣。會幕嘅存在，除咗上主與人同在，教導人唔係淨係嗰啲冷冰冰嘅東西，而係持續地敬拜同服侍。喺經文裏邊，我哋睇到點樣持續嘅重要。喺27章裏邊，吩咐佢哋獻上嗰啲嘅橄欖油，嗰啲嘅燈常常要點着嘅。亞倫同佢哋嗰啲子孫要喺會幕裏邊，從晚到早晨侍立喺主面前，嗰啲常獻嘅燔祭，神吩咐每一日早晚各獻一隻1歲羊羔為常獻嘅燔祭嘅。27章、29章你哋就會見到，去到30章講嗰啲燒香嘅壇，亞倫要喺壇上邊要燒芬芳嘅香，每早晨整理燈嘅時候，他都要燒這香。黃昏點燈嘅時候，亞倫也要燒這香，這是你們世世代代在耶和華面前常燒嘅香。在這壇上不可燒別樣嘅香，不可獻燔祭、素祭，也不可獻澆酒祭。亞倫每年一次要為壇嘅4個翹角贖罪，他每年一次要用贖罪祭嘅血為壇贖罪，作為世世代代嘅定例。這壇在耶和華面前是至聖的。唔同嘅時間持續嘅咁樣做。如果以上嘅呢啲嘅例子
係教導以色列人佢哋哇點樣服侍、點樣敬拜。重要嘅地方並唔係淨係嗰啲嘅禮儀啊！我哋點解我哋今日唔會做嘅？我哋不如我哋照做啦，照抄翻佢咁樣嚟做。咁當然重要啦，因為係上主嘅吩咐。但係喺入邊嗰種嘅精神係好緊要，嗰種持續嘅精神好緊要。你諗翻下，點解以色列人佢哋可以出咗埃及嘅時候會有呢一種敬拜嘅？你諗下點解會有呢一個佢嘅敬拜？點解佢哋會有呢一啲會幕嘅侍奉嘅？如果佢哋淨係純粹睇為咗哇真係好沉悶啊，做呢啲，佢哋根本佢哋唔明白原來呢啲就係敬拜嘅本身。個起點喺邊度？嗱，我哋要再翻前睇翻諗翻多少少嘅啫。出埃及嘅拯救嗱，當時嘅你記得嘅梗係上主紀念佢哋嘅列祖啦，拯救啦。咁啊，跟住唔係一次就完嘅咯。你記得我有一次喺講道裏邊，我都有提到嘅，就話唔係好似嗰個救生員救咗佢嘅時候，咁啊完咗咯，拜拜，個救護員救咗佢。唔係，佢同你係竟然有一個嘅聯繫，有一個嘅關係喺入邊。所以一開始侍奉同敬拜已經係帶佢哋出埃及嘅一個目的同結果嚟㗎啦。持續呢個精神。其實唔單止淨係響佢哋當時呢一班被拯救嘅以色列人嗰度，而係你見到響會幕裏邊嘅吩咐，豈唔係就係要佢哋世世代代嘅持續同延續落去咧？我問你哋一條問題，我想問你哋係咪信主啊？你見我咁問你一條咁簡單嘅問題，係同唔係？我睇你都唔敢答，或者覺得我跣你啦，係咪？你哋係咪信主啊？係啊，係嘛？如果你答我係嘅時候，咁你真係知道自己蒙拯救啦。咁點樣延續啊？我想問，點樣持續啊？可能你會有人諗，點解你要問我呢個咁嘅問題啊？咩點持續啊？點樣延續啊？信咗咪得咯，得救咪得咯。上主與人同住，相遇，分別為聖，係要人明白人係屬於主嘅，係歌都有得唱啊嘛，係嘛？神我屬你啊嘛，你可以上網 search 下，係嘛？神我屬你，我係屬於佢噶嘛？屬於佢嘅意思係啲乜嘢意思？佢係我嘅上帝啊！佢係我嘅上帝嘅時候，就我哋聽佢，就唔係佢聽我，或者我吩咐佢，係佢吩咐我哋嘅時候，我哋就信服咁樣回應。佢係領我哋出埃及嘅嗰個上帝，所以佢哋要咁做，咁樣延續，先至係代表緊佢哋係蒙拯救嘅人嘅生活。你有冇諗到喺你嘅生活裏邊有啲乜嘢係延續、持續咁樣去做？每一日有冇啲乜嘢係延續去話俾你聽？原來上帝係與人同住，佢與你相遇，又使你去分別為聖，叫你明白你係屬於佢嘅，叫你明白佢係你嘅上帝嘅，叫你明白佢係帶你出黑暗入光明嘅嗰位咧。我想問下你有冇一啲嘅持續嘅事情，你係常常嘅會去做嘅，堅持去做嘅？即刻可能會諗到，讀經啦、祈禱啦，牧師你都係叫人哋嗰啲咁嘢啦，奉獻啊、團契啊、相交啊、傳福音啊、侍奉啊等等，你都係講呢啲嘢噶啦，牧師都係呢啲咁嘅三幅被嘅，係咪真係咁樣？我哋係咪真係明白響入邊點解要咁樣去做？係咪真係有幫助得到，讓我哋知道邊個係我哋嘅上帝？邊個話俾你聽要咁做嘅？如果我想話俾你聽，如果你淨係只不過係你返嘅所謂嗰個團契嗰啲嘅領袖係咁做嘅，佢哋個個都要有啲咩讀經計劃嘅，咁我咪焗住做咯。我想話俾你聽，冇用嘅。你淨係以為有個人叫我咁做，我咪咁樣做。你要知道係真係主吩咐你嘅時候，你就好去做。透過誡命律例典章，透過會幕嘅建築同埋服侍，原來真正叫人持續呢一個上主與人同住，真正地使我哋持續地明白嘅呢一個係好緊要。
因為係代表緊我哋點樣嘅生活。會幕建造教導就係教導緊我哋一種咁樣嘅敬拜生活嘅態度。呢一個嘅態度，呢一個嘅做事嘅角度，就建立緊我哋。原來真正聖潔嘅子民係咁樣嘅。真正聖潔嘅子民被分別出嚟，原來我哋就係要咁樣嘅持續去做。所以我哋兜一個圈咁去睇嘅時候，你就唔會睇少。原來當可能嗰啲弟兄姊妹，我哋大家鼓勵彼此讀經，我哋喺團契裏邊，我哋大家點樣嘅？點解會咁樣去分享？點解我哋會咁樣？有啲人會咁樣奉獻？點解啲弟兄姊妹佢哋會咁樣奉獻嘅時候，明白係主嘅吩咐。昔日以色列人係我哋外邦人嚟㗎，你知唔知道？我哋係外邦人嚟嘅，你唔好當你自己係猶太人。我同你都係外邦人嚟嘅，我哋係掹車邊被拯救，但我哋能夠得着呢一份拯救嘅時候，你有冇珍惜？持續嘅功課，我唔知道你喺生活裏邊點樣體驗同佢經營。持續係緊要，持之以恆。中國人都講鐵杵磨成針，我哋有聽過句說話，亦都講咗 practice makes perfect。呢句說話其實都有持續嘅成分喺入邊嘅，即係你鐵杵磨成針要有恆心啊嘛，係咪？咁梗係持續啦。但係 practice 係可以唔 make perfect 嘅，我話俾你聽。practice 係可以唔 make perfect 嘅。如果你容讓一件事情由得佢走歪，由得佢去建立一啲嘅壞習慣嘅時候，你學樂器又好，你唱歌又好，工作又好，同人關係又好，生活都好，等等等等，無論你放幾多時間落去，都唔會 make perfect。所以持續係緊要，但係持續得嚟就係我講嘅第二點，要帶住一個乜嘢嘅態度咧，就緊要啦。製作祭司嘅嗰個聖衣啊，呢個嘅工作按立就係往後你見到嗰幾章俾我哋睇到嘅重要。響28章1至39、40、43節等等嗰度，為佢哋去製作聖衣。亞倫同佢嘅兒子被分別為聖，要做祭司。佢哋要揾嗰啲心裏邊有智慧嗰啲嘅人整衫啫嘛，有智慧係嘛？係啊，《使徒行傳》講不犯嗰啲人都要有智慧噶，有講原因嘅。你要為你哥哥亞倫做聖衣，以示尊榮、尊嚴同埋華美。你見到響26章、28章嗰度都見到祭司嗰啲嘅服飾，原來同會幕嘅用料係好似嘅。祭司着嘅嗰個衫，嗰啲嘅用料，原來同會幕嘅用料係好似嘅。你再翻去比較下26章同28章睇就明白，好仔細嘅。同樣係有唔同嘅地方，佢嘅胸牌、以弗得、外袍、內袍、冠冕、腰帶，響個胸牌上邊12顆嘅寶石，要刻上12個支派嘅名字，響個寶石度刻，即係要有啲嘅工序，有啲嘅精工。個冠冕上邊就要去寫住呢個嘅歸耶和華為聖。佢個袍嘅下擺嗰度就係嗰個下擺嗰個嘅周圍要有藍色、紫色、朱紅色嘅紗做石榴，周圍嘅石榴中間要有金鈴鐺，即係嗰個好似啲 bell 咁樣響嘅。亞倫供職嘅時候要穿這袍，他進入聖所到耶和華面前，以及出來嘅時候，袍上嘅鈴聲必被聽見，使他不至於死。亞倫和他嘅兒子進入會幕或接近祭壇或聖所供職嘅時候，要穿上褲子，免得擔當罪孽而死。這要成為亞倫和他後裔永遠嘅定例。跟住然後29章1至7節嗰度就講有啲佢哋聖職禮，講佢哋點樣嘅係被分別為聖潔淨，接受膏立。跟住又講一啲嘅獻祭嘅程序，7日嘅禮儀，不斷嘅要去重複去確立佢哋嘅聖職，即使嗰個嘅壇都要被膏抹成聖。你見到上主住響會幕，祭司本身佢唔係淨係嚟做啲嘢講啲嘢，係完全冇關係嘅。祭司本身嘅存在
由佢套衫出嚟嘅時候，你已經見到佢唔係淨係為咗獻祭做呢啲嘅嘢，佢嘅存在本身就係已經代表緊上主喺入邊，所以係好尊榮並且係好嚴肅嘅一件事。態度係點樣？啱啱講到持續嘅態度嘅時候，係要敬畏同埋尊重。呢一份嘅敬畏，彷彿就係上主就已經喺度與人同在。佢臨在。如果你心水清，你記得亞倫嗰兩個仔喺利未記嘅時候，你記唔記得佢哋係點死嘅？咪就係佢哋輕率佢哋嘅職事。上主嘅火唔係出嚟燒咗嗰啲嘅祭，係燒咗佢嗰兩個仔嘅。你可以翻去睇利未記9章尾至到10章嘅時候，你就見到好嚴肅嘅呢件事。所以持續，同時係帶住一個敬畏嘅態度。持續好重要，點持續更加重要。敬畏地持續，持續地敬畏。你要知道佢係邊個，知道邊個係子民，邊個係屬於佢，表達緊呢一份嘅關係。今日我哋有冇做到呢？我哋有冇只係按我哋自己嘅想法？會幕我由打從第一次同你哋講嘅時候，上主嘅吩咐係好緊要。如果我哋只係按我哋自己嘅想法去做，按我哋自己嘅想法去敬拜，按我哋自己嘅想法完全唔理佢嘅說話嘅時候，你根本就當上主無道。我哋根本就當上主無道。所以呢一個不斷嘅持續，唔係最緊要話俾你聽。哦，要點做？要點做？唔做我就會死啊！係講緊祭司佢哋嘅存在，佢哋嗰個職分，佢哋咁仔細去做嘅，無論佢嘅衫、佢哋嘅祭等等，你知唔知係講緊俾我哋聽乜嘢？一個字，靠字，係持續地倚靠，持續地懷住敬畏嘅心去倚靠，因為靠，所以我哋彼此提醒，因為靠。所以提醒我哋係蒙救贖係主嘅人，但係你知唔知道我哋基督徒或者以色列嘅子民，佢哋最失落在係響啲乜嘢地方？都係靠住呢個字。點解啊？因為其實人係唔中意靠嘅。可能我哋都會講靠咩啊？最好就靠我自己。我哋靠自己就最穩陣。養兒防老啊，靠佢啊，係咪啊？我哋唔中意靠，我哋唔中意靠人嘅，靠主啊！你拯救咗我一次咪得咯？救生員啊嘛，救護員啊嘛，你醫好我，你救好我，完。我做乜要繼續靠你啊？靠咪就係顯得我冇能力咯，靠咪顯得我成日都淨係好似要揾你住吊命咁嘅樣咯。我哋唔中意靠，靠住你嘅時候，可以有一啲嘅福氣 promise， 我哋最中意呢一種祝福。OK， 聖經裏邊，哇呢個祝福，呢個祝福正靠啊！你又吩咐誡命律例典章嗰度，要愛你嘅鄰舍啊，你嘅仇敵你又要幫佢啊，愛你嘅仇敵啊。哦，呢啲唔靠係點樣？所以選擇地靠我哋。只係選擇地靠就夠咯，所以我哋點解要信服？信服係啲咩啊？點解我哋點解我一定要信服？人可能會講嘅就係，咁我唔信服得唔得啊？我唔信服係咪我唔得救啊？呢條問題係有問題，呢條問題會帶我哋走錯路。如果有人會問就係，咁我係咪唔信服我唔得救啊？你睇下，其實呢條問題背後考慮緊啲乜嘢嘢？咪就係其實我哋不過係想買斷咗個福音佢咯，佢救咗我就夠啦，唔使靠。所以會幕對我哋發出挑戰，對子民發出挑戰。第一，上主願意與人同住，但係你願唔願意與人同住咧？Emmanuel， 上帝與人同在，正，但係你願唔願意？你願唔願意與佢同住？第二，信服係我哋屬於主嘅記號嚟。
你有冇呢個嘅記號？響邊度睇到？響你個人嘅時間，響你讀經嘅時間，響你祈禱嘅時間，響你為人去祈禱嘅時間，響你俾唔俾人去為你去祈禱嘅時間，響團契嘅時間，響我哋呢個聖餐嘅時間，究竟我哋有冇呢一份嘅信服？第三樣，持續燈香祭，成日都要獻上，常常。所以有信服唔係淨係一次嘅算數，係一直嘅學習。信服係聆聽嘅侍奉，係敬拜嘅侍奉。呢個係主真正嘅喜悅。持續嘅行動話俾我哋聽，乜嘢係必須？持續話俾我哋聽，最重要係我哋仍然係咁樣靠住。我哋係因為靠佢係得救，所以我哋嘅生命仍然係靠住佢，聆聽佢嘅說話。最後一樣，敬畏嘅態度。信服嘅子民，唔好覺得我哋係唔用腦。其實有時候我哋覺得啲基督徒，你哋基督徒成日講信服，咪就係唔用腦，所以咪就係聽，咪就係咁樣先信服啫嘛？係咪啊？唔係噶，持續並唔係麻木沉悶嘅習慣，而係我哋記得要用敬畏嘅心去侍奉，去敬拜主。佢嘅創造，佢嘅大能，立約守約有憐憫，佢係獨一嘅主，幫助我哋點樣嘅行翻向一條正路上邊。所以會幕唔係呢啲無關痛癢嘅經文，一個建築物，誡命律例典章都唔係一啲死嘅文字，係唔需要啦，跳過晒佢啦。讀經嘅時候，有一個舊約嘅學者佢講，會幕嘅焦點都唔係淨係響約櫃嗰度，係憐恤勝過怒氣，係赦免勝過冒犯，係接納勝過排拒，不配承受嘅恩典勝過罪有應得嘅生活。但係如果我哋睇唔見呢一啲咁重要嘅精神，以為響呢啲咁沉悶嘅經文裏邊，我哋睇唔正嗰個焦點係點樣？迦南地仿佛係佢哋渴望響呢個旅途上面嘅終點嚟，但係響旅途中，究竟佢哋學習到啲乜嘢咧？唔係終點最重要，係佢哋嘅中心。邊個係佢哋生命嘅中心先係最重要？我哋都係噶。如果你以為你得救嘅嗰個終點，我搞掂啦，我攞咗啦，我浸埋啦，我乜都齊晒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嗰種買咗張飛機票上天堂呢一個咁嘅說法。我想講就係旅途嘅終點，如果你以為呢個係最重要嘅時候，可能你會忘卻咗原來喺生活嘅中心裏邊邊一啲先至係最重要。願我哋大家都藉着上主嘅說話，能夠彼此嘅勉勵，好好地活出屬於佢嘅生活。我哋一齊祈禱。恩主，我哋多謝你，會幕嘅教導係豐富，會幕嘅教導並唔係冷冰冰，因為我哋睇見你嘅恩情，我哋睇見你嘅恩典，我哋睇見你嘅大能，我哋睇見你係邊一個，我哋睇見我哋係屬於你，我哋睇見我哋應該要點樣做。求主你幫助我哋珍惜呢一位與人同住、撫就我哋呢啲卑微嘅人嚟到我哋嘅當中，甚至為我哋愛我哋捨身去拯救我哋嘅時候，願我哋珍惜呢一份嘅恩情，唔好忘記。垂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名祈求，阿門。會眾請起立，讓我哋一同領受從上主而嚟嘅賜福。願我哋立永約、守永約嘅主，佢嘅誡命、律例、典章，藉耶穌基督嘅生命同真理嘅聖靈嘅教導，使你被建立榮美分別嘅生命，成為呢個世代嘅見證人，從今直到永永遠遠。阿門。會眾請坐，喺度默禱。